講就唔啱啦。咦唔啱啊？想你阿爹在惡法之下，可以上表陳情嚟救佢，我娘親在奸王手上嘅性命之險，救急唔係，竟能捨近而救遠呢？未入坐擊，不能將兵交掛你掌上。你咁樣講法，你娶我即係為咗何家嘅兵力啦？你咁樣做法，簡直喪盡天良啊你！大嫂二姑娘，大嫂二姑娘，你咁講咧就太過唔係啦！我哥咧借咗你哋何家嘅兵力，你都同意噶嘛？況且咯事情發生到咁樣，大家都唔想噶嘛？你聽唔到我哥頭先講過咩？所謂為人為到底，送佛送到西，你又何必忍受我阿哥嘅功敗垂成臨其身亡啊？點知又手指咬出咬入嚟啦！阿雲龍，我哋將兵符還我，我軍反面再永鎖他。處處逼人何氣焰三個上空眼，後果斷知乜嘢？讓佢兵符因火下上。天彩兵符來救我，不如臨奪反救救關河。對付奸心不人，仲再將屬你我。相同，佢兵符挽為基，潘家明啊！哎呀，又要自相殘殺，血濺盈眶雖知兩虎相牙，鬥得必有一傷。任何一方有損，都唔知點樣收場。你為營救親娘，要繼續打仗啊！為營救老父，唔想動刀槍。當然啦，老母親定係老豆親咧？我真係唔識傷啊！不過救先救後，可以慢慢商量。收聲！老母懷胎10月咁辛苦，你哋話係咪啊？得解老母緊要啊！喂，所謂父為天，母為地，開講得話父母，你幾時聽過冇父咁啦噃？啊，今日到咩日子啊？今日母親節啊！你仲講？點啊？你阿哥講完老豆老母未啊？係啊，真係老母親啊！老母親，點啊？錯住咗啦！順翻啊，順翻，咁你聽我講啊！你又採風坐浪光，想有得壓，馬上命嚟嘅，你連累到我下啲臭劍因為南風你記唔記得同我講嘢啊？我咪啫。你話你唔止愛我，你仲會愛埋我屋企人噶嘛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咁而家即係大親報福啦。
似你又話老公親嘅，你幫邊個啊而家？頭先咧我就係講老公親，真係癲癲，而家乜嘢都唔係啦。衰婆，跌鳳來各重車，太王你換多多手的力，揾我的變主張，你失信意欺負紅上頭。我哥都話今日係母親節啦，母親節啦，嘅我媽大件啦。我哋啊，都係需要咁樣督我阿哥做乜嘢啫？咁邊度先督我阿哥？我督佢就得，你做就唔得，點解唔得啊？佢話今日係母親節啊嘛，嘅阿媽大啲啦，跟住我冇娘親先噶啦。咁有冇娘親？有娘親冇娘冇啊？爹點生你啊？咁我爹有我爹冇娘親，幾日都生唔到。咁咪咯，咁你有教嗰個，又唔要教嗰個，咁咩娘親？現在中場休息15分鐘。又話：喂，見到咩啊？我見到紅色嘅佢出場，冇出場嘅時出場咧，你真係，唉，又話老公親，啊又話老母親，梗係我話冇講咁多，梗係阿嫲親啦。你哋個個都有理由，而且一世都有啦。老豆同埋老母，邊個唔將佢明明唱分等啊？舊先舊後嘅問題，冇辦法為單方面着想。喂，我問你啊，嫁入邊一家？而家佢問你嫁緊邊一家人啊？上得。你咁就估中啦！我以為你講對家添，打麻雀嚟㗎你，嫁邊個啊？女兒國，我就俾你激今日死母親啦！節啦，仲唔係女兒國？啊花幣啦，講嚟講去都呢句嘅你，你講先。咪就係我講先啫。啊，咁點啊？我講先啦，你講先啊嘛，係你咪？講乜我講先咪叻過你啦，你講乜嘢啊？你叻晒。我問你啊，嫁邊一個啊？你嗰國啦。我一個人啊！幾衰啦你啊！成日激到我咧就想死咁滯。你好中意㗎。啲嘢啊，家婆有難你又唔理，國家有難你又去救，叫咩啊？幫助三國。苦咩歌啊？衰婆！你叫佢咧？啊！我個妹咁靚，你叫做衰婆，我仲衰啊！老公都唔幫，仲唔衰啊？我問你啊，你嫁入邊一家？啱嘅咩？我唔知你識賭錢嘅噃，怪之得，我啲錢成日都唔見晒啦。你個家啊？我個家姐係邊家？我家啦嘛，咁啊嫁入邊一國咧？有種國係魏國。都算你，你啊，根本逆子當平常事。係咪你啦？嗰邊發生咩事啊？都有查唉，最衰係明仔啦，成日拉佢出嚟玩啦。明仔都過期㗎嘛。笑咩未講完㗎？係啦，係國啊嘛，好扭扭零零嘅講緊正經嘢啊！你啊，欺君逆子當平常事，家公有難又唔挽救，你嘅不忠不孝，我說荒殺案荒唐啊！
娶咗你個妹之後，柴米油鹽醬醋茶都起價，真係咁嘅意思啊！我俾翻你啊！有冇來啊？一定接住你。哎，唔係，能啊咪？喂，哎呀，哎呀！衰過你知啦，你走咁快做咩啫？而家都未有船，你走咩去走？船啊！做到壞俾你打嘅。呢啲咁嘅老婆啊，我幫佢拋你，冇用嘅，嘥晒嗰啲米嘅開心。食咗啦！喂，呢度掉你啊！我一定捧住你放心。荷包乾晒，個樣貓貓狗狗咧，起碼可以同我擺下你啦。我而家要退貨啊！阿妹你跳高啲啊！你咁屎落嚟做乜鬼嘢？你真係嚇死我啊！你有冇跌親啊？你有冇跌親啊？唔好笑啊！咩？你而家飛起過嚟啊？直情係接你噶嘛？啊！一接上咁走咗，你即係點啫？冇事啊嘛？喂！咩啊？我妹你叫唔叫啊？喂！有啲骨氣好冇啊？咦呀！唔見喂！嗱，我問你啦，我個妹你個老婆，你要唔要？佢啊！我一我要啊！我要，我又唔要，唔要，大家都唔好要啊！唔要！問住先，問清楚，你個老婆你唔要，你個老婆你都唔要，唔要，咁就我要。哎呀！你要咩啊？我未講，聽我講先。我哋都咁啲料，幫你講完。我話做老仲年，做一個和事佬，你哋又使乜咁緊張啊？郎琴相持幾乎要出妻，分明弄出胡同章。既然膽大在當場，豪力一聲。